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Easy 今日嚟到呢個地方食飯，位置咧就係 Steeles and Kennedy，Steeles 以南嘅一個地方3447 Kennedy。我而家身後邊呢間餐館，大家會唔會覺得都係熟口熟面呢？佢嘅前身再前身就係明記。點解我話前身再前身？因為佢呢一間鋪頭明記之後咧，係嗰間鋪頭叫做江南一面。我哋之前都嚟食過㗎，佢新開張嘅時候，估唔到而家又冇做啦。而家取而代之就係呢一間叫做禧年餃子，英文名咧就叫做 D&D Dumpling and Duck。咁啊睇個名就應該會係食餃子同埋食鴨嘅。另外佢仲有個牌寫得好緊要㗎，蘇不利烤鴨。睇完個名都想食，入去睇睇。佢係咪真係咁好味先？呢度禧年餃子嘅餐單裏邊咧，正如頭先喺出邊講，咁佢係食餃子同埋食鴨啦。咁我哋又叫咗一個餃子，就係冰花種法，因為咧要想試試睇下廚師佢嗰個功力同埋佢嗰個技術如何，煎得靚唔靚。咁啊鴨嗰度咧，我哋都叫咗一隻烤鴨。其實我哋好中意食烤鴨㗎。到現時為止，即係未嚟禧年餃子之前咧，食烤鴨我通常都會去大鴨脷。咁會唔會而家禧年餃子開咗之後，會係讓到我哋都嚟呢度食烤鴨咧？一陣間自有分曉。依家將禧年餃子同埋上一手江南一面去比對一下佢裏邊嘅裝修先，咁我發現咧應該就冇再重新執過噶啦，因為佢用嘅嘢擺設應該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記得之前江南一面嘅時候咧，就係有一啲嘅小食係俾啲顧客不嚟食係唔使錢嘅，即係包埋啦，叫做免費啦嗰啲小食。咁呢度現場環境睇咧就係冇呢樣嘢嘅，同埋我哋去新開嘅餐館，最主要係咩咧？就想睇下佢會唔會話新張期內，又或者係試營業有啲咩特惠啊、折扣啊。咁現場環境咧係冇嘅，咁所以係啦，都要試下啦，係咪？要話俾大家聽，我冇食啊嘛，係咪？雖然現場環境所見冇話有咩折扣啊、優惠啊，但係有一樣嘢我都會覺得係幾吸引，都係佢個賣點嚟嘅。咁呢一樣嘢咧就唔關話佢係唔係試營業嘅時候啦，因為佢出邊咧個大大個牌寫住係24小時營業。咁我諗對於一眾街坊或者係居民咧，都係一個好消息嚟嘅。尤其是係做餐飲業嘅朋友，如果夜晚黑收工，通常啲餐館都比較收得夜嘅時候咧，咁喺邊度食嘢啦？咁都可以嚟呢度問一問網友們。到現時為止，唔計禧年餃子喺多倫多24小時營業嘅餐館，你哋會諗起邊一間？不妨留言同我哋交流一下。其中一間喺多倫多話24小時營業嘅餐館，點解我而家咁有意講出嚟呢？因為到今時今日我哋拍攝呢一刻鐘，嗰一間餐館已經係不再營業啦，已經係執咗笠。咁個餐館名稱叫做永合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呢？佢都係 on Kennedy， 係 Kennedy and Steeles， 係喺太古廣場附近嘅，係啦，應該直頭嗰個商場裏邊嘅。咁已經不再營業啦，會唔會帶動到禧年餃子都會多人嚟幫襯咗咧？咁啊真係唔知道啦。咁啊趁住而家同大家講講個 menu，佢呢度有啲咩食啊？除咗咧話佢係講招牌北京烤鴨、蘇不利烤鴨之外咧，仲有啲咩食？咁仲有就係未講之前，咁我頭先見到一大段嘅嘢，寫住咩鴨架湯啊、椒鹽鴨架，後邊嗰一律嘅嘢，烤鴨餅、葱絲鴨醬、青瓜條，都有個價錢喺隔離。咁我就諗下，冇理由淨係得一隻烤鴨，冇其他配料，其他配料要俾錢㗎？並不是，配料咧都係包埋，即係除咗話嗰個鴨架嘅做法要另外俾錢之外。咁我啲配料包埋，但係如果大家發現我想叫多一份額外嘅鴨醬、額外嘅青瓜條係可以嘅，咁所以咧嗰度咧就係有啲價格俾大家剔，咁亦都俾大家知道個價錢嘅收費係點樣啦。通常呢一類型嘅餐館，我哋口中所謂食北方菜嘅餐館，到底會啲咩食咧？一般咧都會啲涼菜嘅，咁呢度都唔例外啦。咁但係睇價錢方面咧，我哋好不其然就會同大鴨脷去比較，因為大鴨脷我哋真係成日都去嘅。當我哋想食烤鴨，我哋就會去大鴨脷。咁我發現啲涼菜價錢咧，一般咧都係貴少少嘅，即係比大鴨脷，而裏邊嘅款式大部分啦，大鴨脷都有嘅，即係例如鴨肝、夫妻肺片、南乳山藥等等。咁呢度咧，我見到一個廚師推薦，咁又有啲酸菜魚，同埋有一個叫做金牌沸騰活魚，都係一啲水煮魚嘅菜式嚟嘅。
話晒禧年餃子係出名食餃子啦，咁所以咧我見到佢手工餃子咧都有相當多嘅種類，咁裏邊有素餃、豬肉餃、羊肉餃，咁大部分咧都係蒸餃嚟嘅，咁只不過咧有一個係叫做冰花煎餃，我哋今日叫咗去試，咁啊睇下煎出嚟嘅樣子係如何啦。精品熱菜裏邊咧都有相當多嘅款式，即係10零款啦。咁有一個叫做小炒黃牛肉，我哋都係好中意喺大鴨呢度叫嘅。咁今日呢度咧就唔試住啦。咁反而咧嗰個傳統鍋包肉咧，我都覺得幾吸引。點解咧？係有啲私心嘅，因為我其中一個朋友咧係好中意食呢個菜式嘅。咁所以咧喺呢條片裏邊，而家我就話俾呢位朋友聽，睇下佢會唔會有興趣呢度試啦。因為今日咧我哋都未必會試呢個鍋包肉。如果想食蔬菜嘅話咧，呢度都有幾款啦，又唔係太多，不過都叫做有。同埋仲有啲鐵板啊、乾鍋、湯類、砂鍋類都有。甜品又有幾款啦。不過甜品我想講講咧，嗰個叫做雪棉豆沙，聽落個名就好吸引。會唔會係我哋以前咧好中意去美鄉村啊嗰度食嗰個高力豆沙咧？個樣好似啊，咁啊13.99蚊，就咁睇嗰張圖咧。都有相當數量嘅，大概係7至8件左右啦，都幾吸引。但係好唔好食我真係唔知啊，有機會可以試下。主食類咧都有啲飯啊、麵啊、米線等等，咁有牛肉大餅，連肉夾饃都有犀利。一陣間如果我哋真係再想叫其他嘢咧，我又要激出叫嗰個大碗雲吞。謝謝。好，謝謝。我哋咪話唔斬嗰個唔片個髀嘅，都片埋喎，即係斬啦，唔係片啦，都係斬埋咯。好，謝謝。頭先我哋落單嗰陣咧，明明就叫住姐姐話個鴨腿唔片，就咁斬整支上嘅，即係成隻上嘅。點知嚟到嘅時候咧，都係爭少少。佢係整支上，但係斬咗件嘅。好多嘢正所謂冇比較冇傷害，咁特別係我成日都講話啊，我哋好中意大鴨，你食烤鴨，咁自不然會比較啦。咁當侍應姐姐擺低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覺得唔夠大鴨你嗰種震撼。雖然你話大鴨你係咪好震好勁咧？咁如果單獨睇就唔覺，但係而家比起上嚟就絕對係咯。因為大鴨你上菜嘅時候咧，佢呢一個鴨皮，即係包鴨嗰個鴨皮咧。佢係揾個兜兜，揾個嗰啲叫咩 sternal 啊，或者酒精啊，係興住，即係點著興住嘅，咁令到個鴨皮咧，即係個薄餅皮咧，唔會凍啦。咁呢度咧就咁樣嘅啫。咁嗰個數量咧，佢係有2籠嘅，我相信應該每一籠係有10塊。咁如果講數量，佢如果係10塊的話咧，咁就同大鴨你係一樣啦。但係佢片出嚟嘅鴨咧，就目測。相信應該都係20片左右，咁同大鴨梨比咧，真係有都幾大嘅分別。因為大鴨梨咧唔係咁樣嘅，我有影到啲相，大家睇翻個熒光幕，你就會知道我講緊啲乜嘢噶啦。咁所以暫時嚟講，嗰個印象咧都係麻麻地。雖然佢呢個價錢係平少少，佢呢度係幾多錢？56.8毫8一隻。咁大鴨梨咧係60幾蚊，金牌嗰個，同埋如果係會員嘅話，仲有得減價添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哋試下個味道啊！仲有大鴨梨咧，佢會係俾埋有除咗砂糖啊、青瓜呢個大葱醬之外咧，佢仲有啲嗰啲叫 cranberry 嘅乾 cranberry 係乜嘢？唔知中文係乜啦？係啦，咁同埋就係仲有一啲嘅淮鹽，同埋一啲唔係淮鹽，嗰隻係有味道嘅鹽嚟嘅，俾我哋可以點鴨食嘅，但係呢度就欠奉啦，唔緊要啦，試一試個味道。我成日話咧，北京烤鴨做得靚唔靚，我又唔想講話正宗，就全靠要睇翻佢個皮同埋個肉係唔係分離嘅。呢一個阿師傅刀工，都係要再要有啲進步空間啊，係夾唔到，即係佢已經係一刀係斬唔開咁啊。不如睇呢個啦。嗱，佢呢個咧基本上都做到啦，個皮同埋個肉都係分離嘅。咁既然我夾起咗，不如試埋啦。即係正常嚟講，我應該係食咗嗰啲片咗出嚟嘅，但係因為片咗出嚟嗰啲咧，就好難睇到係咪皮同埋肉分離。
咁啊就咁試下個唔點醬先啦。我咬第一啖嘅時候咧，已經話好得啦，因為好脆，即係好似食薯片咁啊，爽爽聲。至於個鴨肉嘅味道咧，佢係有少少嘅。你話係咪好鹹咧？唔係，因為始終唔係就同我哋食廣東人食燒鴨嗰個感覺啦，佢係有味嘅。但係如果點埋醬咧，我覺得更好味。咁啊唔講咁多啦，我想試下佢呢一個鴨片。好啦，而家試下片咗出嚟嘅鴨片，就咁一個睇個皮咧都係相當之脆嘅，擺埋口一 shot 過俾大家聽下，好脆正，好食。餃子方面咧，我哋就揀咗呢個豬肉蝦仁餡，咁就用冰花煎餃子嘅做法，咁啊睇落咧個樣都幾靚嘅。咁啊大細方面咧就係一般餃子嘅 size 啦。咁我又係唔點醋，就咁試下睇佢會唔會好香脆先。佢冰花做法咧，佢煎到係脆嘅。至於個餃子皮咧，仲係軟熟軟熟，佢裏邊好多汁啊！雖然我成日都話唔係好想咬完一啖俾大家睇，但係快睇咧，佢裏邊真係好多汁啊！係啊，好味喎，唔錯喎。我諗點埋醋仲更加好，因為我中意咧食餃子點醋啊，非常好啊！呢個滿意。鴨架咧呢度咧都係有得俾我哋選擇可以點做嘅，一係做鴨湯，一係就做椒鹽鴨架。咁我哋就揀咗鴨湯。咁嗰啲鴨湯裏邊咧，除咗有鴨肉之外咧，仲有豆腐同埋呢一個大白菜，即係我哋口中嘅小菜。個鴨湯咧真係好白喎，佢點解可以做到咁白咧？以我所知，如果魚湯就話得啫。咁啊，如果廚藝熟悉嘅你留言話俾我哋聽，點樣可以做到個鴨湯咁白嘅？講一講味道先，味道係 OK 嘅，即係鹹淡係適中，好飲嘅。我哋叫多咗個菜式就係油淋響螺片，其實叫呢個咧都有少少冒險嘅，因為我唔知道咧個響螺片佢會唔會做到係好韌啊，咁但係無論如何都想試一試佢嘅。又幾好食喎！首先第一件事咧，阿師傅片個刀工咧做得非常之好，咁所以咧嗰個螺片咧都係片得係薄薄嘅。咁加上咧佢就我諗佢就咁樣灼熟，然之後淋個薑葱啊、辣椒上面啲豉油，因為咧佢咧做到咧係唔韌啊，係一啲都唔韌啊，反而咧係爽脆。咁另外就係頭先講咗話佢嗰啲葱啊，同埋嗰啲紅椒絲咧，成件事俾我感覺咧，好似食緊霸王雞咁樣，所以成件事我覺得好好味。哇！意外驚喜啊！頭先我喺度猶豫到底叫多個乜嘢嘢食咧咁啊，卒之叫咗佢啦。意外驚喜係咩咧？估唔到發現下邊係有萵苣筍鋪底嘅，呢一個係頭先我哋想叫嘅菜式嚟㗎。好彩冇叫，咁而家咧一樣菜式就滿足我兩個嘅願望啦。咁又可以夾落去嗰啲度，夾啲葱絲啊、紅椒啊，跟住又夾，哇，好大片啊！其實呢個響螺都幾大隻啊，咁啊可以咧飲翻啲豉油啊，咁樣食，哇，正！個口感一流啊，因為佢本身嗰個螺片又脆脆，加上個萵苣筍又係脆脆，正。同樣嘅一個位置，我哋啱啱食完嘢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唔喺裏邊講，係因為咧全程裏邊個聲音個音樂都好大聲啊！喺呢度慢慢同大家靜靜地嚟講。咁我哋今日叫嗰幾樣嘢食咧，都係好食嘅。咁個鴨嗰度就係細隻啲，價錢方面係比大鴨梨平，佢係56個幾。咁但係我寧願就去大鴨梨食啦，因為咧頭先我哋食嘅時候咧，一開始都同大家分享嘅到底大概幾多件啦，20件左右啦。咁至於跟嚟嘅鴨皮咧、鴨餅啦叫做，就係有2籠，一籠係有8塊，咁啊夾埋有16塊。咁當我哋夾完嗰啲鴨之後咧，發覺都啱啱好夾晒，即係話
嗰個片出嚟嘅鴨係一件都冇剩，但係相對如果係大鴨脷嘅話，所有嘅鴨餅用晒之後，都仲有大概10零20段嘅鴨剩低嘅。咁亦都係公平啲講，呢度嘅鴨係平啲，同埋係細隻啲嘅，比起大鴨脷。至於嗰個鴨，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啦，我都覺得好食嘅。咁另外就係餃子啦。咁餃子方面咧，咁佢就係黃豬肉蝦仁鴨啦，我哋揀咗。咁佢應該係先蒸，咁跟住就係擺落個鑊嗰度煎一煎，跟住又加啲粉漿去食一個冰花嘅狀態。咁嗰個都係好食嘅，好多肉汁。奉勸大家一句，如果嚟食餃子，千祈唔好着白色衫或者淺色衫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一咬咧，哇啲汁就噴晒出嚟啦。咁所以嗰個咧都係好食，都係滿意嘅。至於螺片係我3樣嘅食物當中覺得最有驚喜嘅，因為佢講緊都係20蚊8毫8，即係20蚊左右啦。咁佢個份量都唔少喎，應該都有1隻螺嘅。咁同埋個萵苣筍咧都係爽脆嘅，好食。咁啊成件事都好似食緊霸王雞嘅味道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其實整體嚟講3樣嘢都好食，同埋都係滿意嘅。不過咁樣，佢24小時啊嘛，咁所以咧價錢偏貴咧，我都覺得應該嘅，因為人哋皮費啊、燈油火蠟都要喺度啦。咁如果我真係想食鴨嘅話，我就未必下次會嚟啦，我都係去翻大鴨脷。但係如果我想食餃子嘅話咧，呢度真係幾好嘅選擇喎。同埋頭先我都問咗姐姐啦，24小時營業，會唔會我半夜2、3點嚟都有烤鴨食？佢話有喎。同埋咧，呢個姐姐咧仲好好服務，佢就話啦，只要你幾時嚟，幾時都有烤鴨等住你。對一啲新開張嘅餐館，我哋咧就會係好緊張，亦都好期待會唔會有折扣啊！頭先我裏邊都講咗啦，100%確認係冇嘅。咁我亦都問咗姐姐啊，咁如果我俾現金會唔會有折頭優惠咧？佢話冇嘅，現金或者係刷卡都係一樣，係零優惠，咁所以大家留意一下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，依時秉承住，如果新餐館開張嘅話咧，都會盡量嚟同大家報道分享。如果希望你今日短片嘅話咧，就希望你哋留言讚好，同埋將條片俾你嘅朋友見到，讓到佢哋知道而家呢一個 D&D 睇翻個中文名先，禧年餃子係已經開張啦。咁有興趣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嘅，24小時全日營業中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